本節目內容根本就反映緊主持人個人之意見，講得出就唔怕認。歡迎收聽老蛇俱樂部，安東尼你好啊！嗨，魔鬼！喂，我哋出街呢集應該係聖誕節喎，祝各位聽眾聖誕節快樂 Merry Christmas！ 而我哋錄呢集嘅時候咁啱係冬至啊，所以補祝翻各位聽眾冬至快樂先。冬至快樂！好核突啊！你把聲。我知道，啱啱睇你個 Facebook 啱啱食咗大餐，感覺如何？好飽咯！我知你食雞髀飯啊嘛，我就食火雞飯啊嘛。就咁睇一睇就明白香港人有冇貧富懸殊嘅問題啦。乜嘢啊？好窮嘅啫。堅尼係數啊，係咪叫？香港咁高啊！有人要食雞髀飯，有人可以食火雞加。你都唔係香港。唔係香港都可以食好嘢，不過真係冇錢。為咗慶祝聖誕節，我哋要唱主能救啊！主能救係喎，我哋啱啱講出要唱歌喎，咁係咪你唱先啊？係咪？我唱先啊！你要唱快版主能救。你要唱快版。我要唱快版主能救，快快脆脆唱完佢。係啊，快啲，加油！主能救，主能救，我知他能救，我自救主能帶領我經過一切。他醫治破碎心靈，是被擄者自由。他是核自在能看見，播自在能行走。主能救，主能救，我知他能救，我自救主能帶領我經過一切。耶！哇，犀利喎，魔鬼，越嚟越唱得越好。自從上次喺考天 live 首度開場之後，我都係其實有啲驚驚地喎。你使唔使唱一次主能救啊？你我都要唱啊！我上次唱喺考天嗰度唱，已經俾人講話我做咗頭做咗勢。你使唔使而家喺度宣示唱一次啊 ？OK， 即係睇下我歌喉如何咯。主能救，主能救，我知他能救，我自救主能帶領我經過一切。他醫治破碎心靈，是被擄者自由。他是核自在能看見，閉自在能行走。主能救，主能救，我知他能救，我自救主能帶領我經過一切。Merry Christmas！Merry Christmas！ 好嘢！報佳音喎，你頭先就係啊，報佳音喎，作為魔鬼走嚟報佳音啊！好耶！哇！好有 topic 啦，今日呢個安東尼主演教會女性純到盾，點解安東尼會諗呢個 topic 嘅咧？點解當時我揀呢個題目咧？就係因為啱啱我就喺一個 blog 裏面睇到一個作者阿馬斯特就喺度寫，哇！教會而家啲女仔嘅普遍嘅狀況，啲好熟齡嘅姊妹啦，咁樣喺教會啊傳道人嘅教導下咧，撲心撲命啦，咁樣為教會做事啦，咁樣識男仔又唔可以識外面喎。到3章嘢過後咧，先知道哇，原來搵仔真係唔易喎。然之後好多就係結唔到婚嘅姊妹，佢就用咗一個 topic 就係話教會女仔純到鈍呢樣嘢。咁我知魔鬼你都返過下教會啦，咁你有冇見過類似呢種狀況咧？咁我覺得純到鈍又未必係嫁唔嫁嘅問題嘅。我之前返嗰啲教會見過，有啲姊妹就真係純嘅，即係佢本身天性真係純嘅。但係有啲咧喺教會就真係又純啦，表現到又鈍啊，清純可愛、美麗動人。但係喺出邊咧就唔係嘅，另一個樣嚟嘅。哇！呢啲好恐怖喎，雙面人。係啊，但係佢真係非常之雙面嘅喎。喺教會入邊佢係好小鳥依人啦，又好似對個男伴好好啊，又好純情啊，又好似傻傻地咁。一出到教會外邊嗰個巴士站咋，已經冚佢男伴。冚佢男伴？嗰個係基督徒嚟㗎？梗係基督徒啦，返教會啊嘛。哇！
出到去就已經鬧嘅男伴，覺得佢喺教會裏邊做得點唔好啊，呢樣唔好嗰樣唔好，完全兩個人嚟嘅，用嗰啲語言係兩樣嘢嚟，跟住冚嘅男伴。14巴港女喎。大佬啊，你啱啱出教會出邊嗰個巴士站啫，好心你扮都扮全套，翻到屋企先慢慢冚啦。你翻到屋企，我理得你冚成點啊？呢個之外，你有冇遇過啲其他嘅，即係喺教會裏面啲姊妹係好純品到你唔相信嘅咧？愛情路上咧純嘅都有嘅，但係我唔會話佢哋鈍咯，我會話佢哋戇居。其實我又唔想特別 focus 喺教會嘅女性先會咁，教會嘅男性都係咁。不過既然安東尼咁想講女嘅 topic 啦，咁我就勉為其難咁齋講女啦。你講女，哇啱晒哦！咁講一講，我而家身處喺一個福音機構啦，咁專係負責特嘅事工嘅。我哋嗰個機構裏面好得意喎，即係你啲女同工咧，如果要結婚咧，就一定要揀翻嗰個協會裏面嘅男同工結婚嘅。有冇搞錯？可唔可以開個機構名？名就唔開啦，開鬼咗佢啦！呢啲咁嘅機構名。即係大家如果喺大學生活過嘅話，又有參加團契，大家都知呢個咁龐大嘅組織係咩嚟噶啦？香港噶？國際性嘅。國際性噶？乜鬼嘢嚟噶？我唔知啊，點解？唔係因為佢哋強調就係想要夫妻同工，主要嘅 target 係大學嘅事工呢個機構。咁我識幾多朋友都喺呢個機構做同工，觀察到個狀況就唔知叫慘定係可憐定係我唔知點講。我覺得男入去嗰啲好精喎，事工呢啲嘢不嬲就捉多係真少啊嘛。有唔少男同工係可能俾呢個女仔同時追都有嘅，如果靚仔啲嗰啲咧。但係不嬲喺教會界咁女仔比較多啦，姊妹。結果衍生出嚟嘅問題就係，哇，好多三張嘢都嚟啊，但係都未揾到個伴咯。因為一來佢哋好中意服務即係大學生呢個團體啦，但係另一方面你要做全職就唔可以唔係話拍拖嘅，唔可以同街外人，一定要同翻個機構裏邊嗰啲。係咯，即係考天所講嘅咩近親繁殖。係啊，所以有一大堆嘅姊妹成日都 available， 但係又冇仔。咁你覺得呢個狀況係咪好慘？我覺得聽呢個機構講嗰啲人真係鈍嘅喎，真係鈍。嗱，我唔講男女，就算你係男仔，你唔係個個男仔都淨係對機構裏邊啲女仔有興趣噶嘛？我假設你對機構外邊啲女仔有興趣，而你又唔肯離開個機構，又要聽佢講話，一定要同翻機構裏邊嘅結婚。你咁樣唔係鈍咩？大佬啊，呢個係機構，你自己嘅人生係屬於你嘅，神俾你嘅人生，你咧就要負翻你自己人生嘅責任。你要愛邊個人，你要同邊個人一齊，你要發展啲咩戀情，呢個係你自己嘅人生，唔係機構去決定你嘅人生。機構又唔係你阿爸阿媽，又唔係神，你做乜咁聽佢話？呢樣嘢咧就係好多基督徒嘅誤點咯。即係好多基督徒就有一套不成文嘅信念，即係佢哋覺得你信主啦，跟住一啲 protocol， 跟住一啲 SOP 辦事咧，咁樣神會為你嘅生命負責嘅。聽過唔少呢啲咁嘅理論啦。而家係唔係問題啦？安東尼，你頭先講話神會為你生命負責啊嘛。係啊，今日我乘住呢個 topic， 乘住聖誕節，我同你講一講呢個信仰嘅問題。好。已經變咗 topic，唔知點解。我同你講，唔緊要。我哋呢個，我哋成日都係 off topic 嘅，唔緊要。唔緊要，我同嗰啲你所謂純到鈍嘅姊妹講，而家唔係神對你生命負責任，你當神係乜嘢嘢？你當神係專為你服務啊？神唔係專為咁樣服務嘅，神俾得個生命你梗係要為自己生命負責。你做緊啲乜嘢嘢，係你自己做出嚟嘅因果。而唔係話神要對你生命要點樣負責，要俾啲乜嘢嘢你信神係要求神俾啲咩你嘅咩？你做侍奉係要求神對你係有負責任噶？你做侍奉係因為你愛神啊嘛？而家係你要得到着數先去侍奉，即係你為咗積陰德而去做啲好事，咁叫唔叫積陰德啊？咁你叫唔叫侍奉啊？你咁樣叫唔叫全心全意全性去服侍神啊？我呢個魔鬼都睇唔過眼啊！真係好心你哋為你哋自己嗰個人生負責，唔好聽埋啲教會講教會戇居嘅嘢，就唔係神講嘅，係教會自己講嘅，就係咁簡單。呢個係
即係我認識心態，即係覺得我全心全意咁樣服侍咧，神一定會幫我安排一個好理想嘅伴侶嘅。咁咧，就算我留喺個機構裏面咧，總有一日咧，神都會神都會帶領呢個人入呢個機構咧，咁我哋就可以一齊結婚啊咁樣。即係好多呢種瀰漫住呢種嘅想法，即係佢哋冇諗住係我自己個 part 部分係仲有去咗邊咧，好少會諗呢部分。我聽過個數據話咧，未結婚嘅女信徒，真係女信徒，就問你覺得你係獨身恩賜嘅佔幾多啊？30%，即係30%，你即係剩翻個70%係咩？佢哋唔覺得自己係獨身恩賜嘅喎。唔覺㗎，不過好多都係逼住要獨身恩賜咯。嗱，我覺得咧，但係其實我覺得咧，某程度上，有啲人成日話基督徒要揾翻基督徒嘅人一齊，信與不信不能同負一軛。咁道理上咧，某程度嘅道理上，我覺得我當你講得通啦，因為兩個價值觀相合咧，係冇咁容易有摩擦，唔代表一定冇啊，唔代表嗰個一定啱，唔代表兩個信主喺埋一齊就等同於 perfect match 㗎。呢兩個係唔等同，邏輯上分返開。唔係都唔會有咁多基督徒離婚啦。但係即係個重點就係，OK， 你信同唔信，你驚價值觀唔啱，你驚之後有小朋友唔知信唔信好，你驚大家嘅家庭可能你知一搞宗教呢啲嘢，好似成家人都搞宗教咁啊！我識嗰啲係，可能兩家人又或者係之間有啲磨合。OK， 我當你呢方面講得過，你想要個比較和諧啲嘅家庭，咁你就信同盡量揾信。但係你邊有可能話同一個機構揾同一個機構結婚㗎？你呢個咪 over 咗咯？你當自己嘅機構係唯一嘅即係點啊？唯一嘅正點，唯一正宗，你機構只能夠同機構結婚，就搞小圈子，自我繁殖。當細菌咁樣嘅，咁唔好講得咁嚴重。咁我以一個機構嘅立場，即係幫佢 defence 一下啦。即係佢點解話要咁樣咧？但係當時個創辦人就真係因為佢係好注重一個叫夫妻事工嘅，即係兩夫妻一齊去服侍同一個機構咁樣。點解會咁樣做咧？因為咁你同大學生一齊，咁自然如果你另一半唔係又係喺嗰個機構裏面，你好難明白佢一啲工作，可能佢成日都要去到好夜啊，要陪啲大學生啊。咁樣另一半可能理解唔到呢個 point， 同埋佢哋覺得你結咗婚之後，你又要陪另外一半，咁樣係咪你服侍嘅時間又少咗喎？咁樣所以佢哋咁咪自私咯。不過佢又冇逼你一定要留喺裏面嘅，所以咪話留。唔係，但係你知道你事工親，你真係好中意個機構，你冇可能因為人哋婚姻或者係戀愛問題而逼人走噶嘛。你唔可以因為人哋同另一個機構，即係機構以外嘅人結婚，佢就冇得再做全職事工。嗱，因為咁嘅職業，唔通你醫生只能夠同醫生結婚咩？唔通你演員只能夠同演員結婚咩？醫生唔可以同一個教師拍拖咩？當然啦，你哋職業唔同，或者你哋做嘢嘅唔同，係要大家去互相體諒。而家講緊嘅係男女之間一對情侶同夫妻能唔能夠做到互相體諒，而唔係你一開始已經 assume 咗其他人非你哋機構嘅人會唔體諒你哋機構裏邊嘅人。難道做社工嘅人一定要揾翻社工結婚咩？係咯，呢樣嘢係唔着嘅地方嘅。不過我識一個同工，佢都係同機構以外嘅基督徒結咗婚啦。咁但係佢而家冇做全職，但係都喺個機構裏面做兼職同工咁樣咯。即係唔係話一定要踢你走嘅，只不過你冇得做全職咯，即係冇咗啲福利咯，某一啲。我啲福利淨係全職同工先有，即係啲退休金啊嗰啲啊。哇，好賤咯！我覺得係有佢嘅道理，不過佢 over 咗咯，即係你確實嗰兩個人如果同一個地侍奉嘅話，其實個果效真係大好多嘅。即係你同一齊喺同一個大學裏面侍奉，咁樣兩夫妻一齊去即係去服侍大學生，我覺得係好嘅。你可以機構外揾完之後，你邀請佢入嚟侍奉㗎。你同佢拍拖嗰陣時 OK 咯，但係你一旦要同佢結婚嘅話，即係你結婚嗰一刻，佢一定要做全職嘅同工。即係譬如你同一個機構外嘅基督徒拍拖 OK 嘅，冇問題嘅，但係同佢結婚就 no 啦。除非佢同你結婚之前咧，佢就加入呢個機構咁樣先得咯。陰謀論啲講句啦，即係其實佢想
自我壯大同鞏固啫，即係好聽啲就係其他人唔明白你啊，即係好想和諧啲，又或者想 stable 啲，唔想啲人因為結婚而離開咗呢個機構。咁但係陰謀論啲講句，你咪就係為咗自己利益，鞏固自己嘅利益而要求你啲同工去要跟從一啲我個人認為唔合理嘅要求咯。over 咗真係。即係喺呢個機構裏面仲有啲怪事，但係我識另一個好朋友嘅姊妹啦，都喺呢個機構做童工嘅。咁咧，佢嗰陣時咧就中意咗一個男仔喎，即係一個弟兄啦。另外係唔係我啦？梗係我呢啲 small potato， 真係唔係你？魔鬼都勾引唔到，點樣勾引？嗰個姊妹啊，去到邊度服侍都有一大班人追佢喎，即係親身見證喎呢個。即係雖然我覺得佢唔係咁，即係你都有份嘅，但係失敗咗。我成日問佢，喂，點解你咁多人追嘅？你又唔係好靚啫。我成日問佢。哇，好衰啊！然之後佢成日佢就啤住我啦嗰陣時，係啊，喺提其他姊妹口中得知，咁佢中意一個弟兄嘅，但係我弟兄又係喺嗰個弟兄係喺嗰個機構又係做實習童工嘅，咁兩個就做實習童工啦。呢個機構實係喺愛情上係好保守嘅機構，佢身為做童工咁，佢更加一定要 follow 佢嗰啲 SOP 噶啦。咁樣我聽講個姊妹同我講咧，即係另外一個姊妹啊，同我講話佢中意嗰個男仔，但係佢就決定唔揾呢個男仔一年，即係完全係唔主動同佢溝通啊，唔會同我傾偈。然之後咧，佢又覺得如果一年之後咧個男仔咧依然中意佢嘅話，就會揾佢嘅。咁一個男仔嘅角度啦，即係唔係狗公嘅男仔，一個正常。唔係你係狗公，唔好以為我聽唔到，我真係有聽你講嘢嘅，你係狗公。而一個男仔喺嗰度咧，咁我諗，如果譬如我同一個女仔傾得好好地喎，突然之間個女仔突然之間唔係好騷我，係會知難而退噶啦。咁樣你狗公先至會一直咁樣纏住人嘅啫，纏到得埋為止嘅啫。呢個係普遍有啲保守嘅教會都係咁樣教你，我就覺得哇，即係嗰個姊妹係咪算唔算係純到鈍咧？喺呢一方面。唔係，但係你個機構教佢咁樣，或者佢教會教佢咁，定係佢自己諗出嚟㗎？其實嗰個機構喺感情上教人不嬲話，如果你對一個異性喺機構裏面，即係譬如就算我哋學生啦，譬如我哋喺機構裏面嘅學生，譬如我中意另一個姊妹啦，咁如果同個輔導講咧，佢都壓力，即係你禱告下先。咁另外咧就唔好同佢有私底下嘅接觸。如果你哋就算非不得已咧要接觸咧，都要一群人咁樣接觸，即係嗰類咯。佢係咁樣教我哋咯，即係呢個機構又出咗一本書叫《不再約會》啊嘛。即係如果你哋喺教會界內都知道呢本嘢，哇，真係正到爆啊！不再約下一本係咪直接結婚？唔係不生仔，直接生仔，結婚都唔結。講咩？我好好奇裏邊講咩不准約會。大概就係話，即係如果你未結婚之前咧，未有呢個能力，或者你係想結婚之前咧，就唔好拍拖啦。即係除非你一旦你有咗足夠嘅能力，你去經濟能力啊，你夠成熟啦，先至好拍拖嗰啲咯。即係我係同你諗法咁似嘅。我都某程度俾佢，即係佢話如果呢一刻你未有能力結婚咧，你就唔好拍拖啦，因為只係一個引誘嚟嘅啫。因為係咯，就係咁咯。安東尼順道頓，即係你其實。成本書你可以用呢個咁嘅就歸納咗啦，就係你未結得婚之前咧就冇拍拖啦，你係準備結婚嗰時就拍拖，仲有咧你拍拖嘅時間就越短越好，越短越好，即係我拍一日都唔好啦，拍1秒鐘又好，即刻結婚啦。咁佢冇講咁誇張嘢，即係可能越短越好，即係半年內你拍拖半年內就好結婚啦咁樣嗰啲，即係冇拖，因為佢話因為。喺聖經嘅角度咧，其實係冇拍拖呢一件事嘅，拍拖只係後世人創造出嚟嘅制度嘅。喺神嘅眼中咧，只有婚姻呢個制度喺度嘅啫。咁不如唔好拍拖，直接結婚，1秒都慳翻啦。我中意你，我同你結婚好啊咁咯。喂，因為我有睇過呢本書嘅，咁以我自身經驗嚟講，咁樣我唔敢話呢本書完全唔啱啦。因為我自己都經歷過一啲，即係同你差唔多啊。你有一個好恐怖嘅男朋友啦，咁我都曾經有個好恐怖嘅女朋友。咁樣佢講嗰啲嘢，某程度上係有佢嘅道理喺度嘅，不過我覺得佢又講得太死啦。咁樣即係約下會係 OK，不過你要知道你即係身為一個基督徒，你同一個人去交往嘅目的係為咗乜嘢咯？
即係我唔贊成佢講嘅話，即係喺聖經嘅角度咧，交往呢樣嘢咧係即係冇嘅，即係最好就越短越好。即係我唔承認呢樣嘢，因為我覺得交往嘅過程亦都係好重要，即係彼此認識對方嘅過程嚟嘅。其實老實講啦，嗱，點婚嘅離婚率咧係高過拍咗拖一段時間先結婚嘅。而拍咗拖冇同居過就結婚嘅離婚率咧，係高過你拍咗拖兼同居過至少3個月先至結婚嘅。我只能夠咁樣講。係啊，係啦，好吊詭一樣嘢就係，當然好多人都比較覺得聖潔啊，又或者教徒角度嚟講，你唔應該同居啦，同居就真係好似實會搏嘢咁啊嘛。但係喺心理學嘅角度上嚟講，你拍拖係認識一個人，咁你認識到某個時刻啦，你覺得同佢可以長久喺埋一齊，咁你就同居咯。而同居咧3個月係好緊要，因為其實最好3個月至半年嘅。咁喺個過程之中，你可以知道佢原來佢日常嘅生活係咁樣樣嘅喎。原來拍拖，因為拍拖冇得24小時見㗎嘛。拍拖更加冇得話知道佢瞓覺會點啊，又或者平時啲小習慣啊，佢啲嘢會唔會擺好啊？支牙膏係由邊度支起啊？嗰啲好比較難去知道嘅。去旅行其實都可以辦到嘅，好整齊㗎嘛。但係你一齊住就唔同啦，3個月你好難毫無掩飾咁樣披住張羊皮3個月嘅。所以如果你同居嘅時候發現對方有啲乜嘢係同你一齊住，你係接受唔到，起碼嗰陣時未結婚，你都仲可以同對方協調妥協。唔得嘅話咧，再去考慮拍耐啲先咯，又或者係即係諗下係咪真係咁適合，睇下你接唔接受到，係即係睇你接唔接受到。如果唔係即刻跳去結婚嘅，你話閃婚又或者好似你咁講，拍拖只不過係被人類唔知點樣做出嚟嘅制度。其實我覺得調翻轉，婚姻先係人類做出嚟嘅制度咯。拍拖你承諾同佢喺埋一齊，你覺得嗰個係你另一半，呢個已經係一個承諾啦。對於我嚟講，呢個已經係承諾，而婚姻只不過係一啲奸商諗出嚟嘅方法咯。即係嗱，站喺一個屬靈嘅基督徒咧眼中咧，咁我唔贊成同居呢回事嘅。我係唔贊成嘅啦。咁咧，我哋聖經教我哋咁唔可以咩婚前性行為噶嘛？咁你同居好難真係忍耐得住，身為一個男仔。老實講，我成日諗一樣嘢噶，咩係婚姻咧？我問你，安東尼咩係婚姻咯？婚姻哇，呢樣嘢，即係我 model answer 啦。婚姻就係兩人一夫一妻，互相委身，一生一世嘅關係啦。咁我想問你。你頭先講嗰段嘢，你覺得係 model answer 係咪？係你覺得係 model answer？係我嘅 model answer。你嘅 model answer。佢有冇講交換戒指？咁啊冇。有冇講要簽字？咁啊冇。有冇講話要着婚紗行教堂，經過牧師嘅額頭？咁呢樣係喺神嘅面前嘅，唔係喺牧師面前嘅。有冇講過話要喺神父面前宣一大堆誓，要喺親朋戚友面前搞一場大龍鳳？龍鳳我冇，不過你喺神嘅面前，大家互相承諾委身呢樣嘢，我應該係要嘅。Exactly。嗱，我而家講嘅係我作為一位魔鬼非信徒，我睇即係我依循住，如果你真係有咩邏輯去睇聖經咧，我會覺得兩個人。首先，第一問心無愧；第二真係諗住喺埋一齊；第三，假如你真係有宗教信仰嘅，你對你嘅神負責，你對你自己宗教負責，而你嘅宗教教你點樣去到愛你嘅伴侶，你就點愛你嘅伴侶啦。冇宗教信仰嘅，就你其實認定咗嗰個人，你同佢一齊耐咗，你就算冇婚姻呢樣嘢，冇戒指，冇得簽字，冇法律呢樣嘢，你都會同佢一世噶嘛。唔好將愛呢樣嘢覺得結咗婚先叫有愛情，結咗婚先算係愛，結咗婚呢個行咗呢個制度先等於一生一世。個問題應該調翻轉，你係想同佢一生一世，你愛佢，你有呢個心意，你很願意許呢個承諾，我唔理你有冇做任何行為，佢已經係你嘅伴侶。
呢個先係重點，而唔係話咩跳到去，你即係好似話咩拍拖係人搞出嚟，其實倒翻轉啦。我講我肯同我另一半喺埋一齊，呢一個已經呢個承諾，呢一個心意已經等同於你哋聖經所講嗰個約誓啦，已經等同於向神嘅承諾。咁呢個我只不過係冇簽紙冇行法律效用，亦都冇搞場大龍鳳，你就當呢個唔係一個正式嘅婚姻，即係話搞大龍鳳係大過愛啦，儀式係大過愛啦。呢樣嘢正路嚟講係好完全係 absolutely correct 嘅，但係咧點解我諗下點解會做呢啲咁大堆動作咧？咁樣其實我諗即係有個陰謀論啦，可能係建基於即係人係犯賤嘅。唔係，我覺得人需要某啲儀式去安心嘅，但係唔好將個儀式過分重要咯。而且當我好討厭就係個儀式商業化得太緊要啊！而教會咧，唔知點解其實你哋係宣揚愛噶嘛？你哋宣揚愛、宣揚 so called 婚姻啦，兩個人喺埋一齊應該要點噶嘛？但係而家搞到教會係好睇重個儀式咯。乜嘢叫婚前婚後性行為？你好肯定同嗰個人喺埋一齊，就算即係可能我唔知點樣啦，冇咗呢條法律，或者你結唔到婚，或者搞唔到大龍鳳嘅 whatever 啦。就算係冇呢個制度，你都可以同佢上床噶。你咪上床就等同於個儀式咯。你咪當點可以即係咩婚前婚後性行為？喂，你愛嗰個人，你想同嗰個人一生一世。就算我俾你，我窮到窿啊，冇錢結婚啊，連簽紙嗰個律師費都攞唔到出嚟啊，咁你都可以同佢上床噶。呢個係講個心噶嘛，而唔係講個儀式噶嘛。點解要將個儀式凌駕於嗰個感情咧？點解教會成日都要將感情踐踏？感情係神賜予我哋最大嘅禮物。點解我哋會去愛人？點解我哋會對異性有衝動？點解去到某個年齡我哋會對性有好奇？點解我哋會去中意一啲人？呢個係神俾我哋嘅感動，呢個係愛，因為神先愛我們啊嘛。但係你哋就將個愛妖魔化到好似即係我都覺得唔好啊，呢樣唔好掂啊，嗰樣唔好掂啊，信徒先好喺埋一齊啊。你呢啲愛係魔鬼啊！即係如果你肯按耐先叫做係神嘅有恩賜俾你，咁我覺得好奇怪咯，成日都要壓抑住呢啲感情。嗱，大家聽眾聽到啦，呢個魔鬼咧，真係比天使更天使嘅。即係咧，老實講啦，如果係我嘅話咧，你話唔結婚咯，即係冇咗一個儀式喺度咧，以後當你受到咩 temptation 有啲引誘嗰陣時，同樣你冇咗，即係冇咗結婚呢個儀式。即係你好似冇責任咁樣，唔係我明嘅，因為人類已經呢個婚姻制度歷史悠久啊，即係好需要呢樣嘢去安心。其實我都明嘅，但係我覺得 over 咗咯呢一個儀式 over 咗係啦，同埋教會一嚟太壓抑感情，二嚟太壓抑性，三嚟太睇重儀式。但係呢個根本就唔係愛嘅核心。咁佢要維穩啫嘛，教會都要，唔係個個好似你咁聖潔噶嘛，咁一定要俾啲 rules 佢哋遵守下，咁佢哋大部分人唔係咁自動自覺噶嘛，佢哋有 rules 一條遵守先有安全感噶嘛，係咪？咪所以大到個 topic，你話純道頓，我覺得佢哋係太過遵守，所以以致到為咗自己安心而做咗好多頓嘢出嚟咯。自己安心啊！我認同嘅，不過婚姻呢方面我就覺得係需要嘅。你話係咪商業化都好咧？你俾另一半有個安心又好，或者即係心理學上你搞個婚禮，要預備一大輪嘢要同人公佈俾人聽，你呢樣嘢已經花咗你好多心力啦。咁你以後唔可以咁容易點樣同你親朋戚友講話我同佢離婚啦？但係如果你完全冇同佢結婚，淨係兩個私底下私定終身咁樣，咁隨時之後有咩挫折，冇咗一個 social bonding 喺度，即係我覺得結婚呢樣嘢，呢個儀式除咗係話兩個人之間同埋神之間嘅嘢之外咧，嗰個 social bonding 都係一個因素嚟嘅。我同意心理學上咧，真係你同好多人講話結婚，比起兩個係啦，比起你兩個人，其實我係明嘅，所以我覺得係有必要，但係唔好 over 咯。
係冇 over 啊。係啦，我覺得係有必要嘅，而可以一個比較認真地去到承認對方係另一半，你可以同其他人講，可以搞啲即係比較認真啲嘅場合，但係就唔需要搞到而家咁商業化得嚟，又教會好似又太過着重個儀式啊。我係好唔中意啲教會嘅人太着重個儀式而忘記咗個本質。係啦，呢個先係我仲唔中意嘅嘢。你贊唔贊成同居同埋婚前性行為？贊成。贊成。OK。你知唔知美國有大約50% 嘅人離婚就係因為性生活不協調啊？手指係萬能噶嘛？你講嘅。係啊，手指係萬能啊，但係唔係個個人都善用噶嘛。呢樣嘢喺教會裏面都討論過喎，典型嘅問題啊！即係啲姊妹問咧，如果我未同佢有個即係親密關係嘅話，咁我結咗婚性事不協調，或者係滿足唔到，或者係不咁點算啊？咁佢話咁冇計噶啦，呢啲就係神俾你嘅考驗咯。即係你同佢結咗婚咧，就係結咗婚噶啦，呢個係神嘅旨意咯，你要順服咯，咁樣咯。唔緊要㗎，呢位姊妹你可以去買一啲玩具翻嚟安慰下自己。係啊，玩具啊，即係玩具我就唔係識好多啦，可以請教。即係如果大家對玩具有咩問題咧，可以徵詢下阿魔鬼嘅意見嘅。對於手指有咩問題，可以徵詢下安東尼嘅意見。我唔使用手指㗎，即係使乜用手指？即係真槍實彈啫嘛。哦，唔係呢段要 cut 啊！呢段要 cut。我唔會 cut。我係唔會 cut 㗎。好，繼續。頭先嗰個大家，頭先嗰個其實唔係安東尼講緊嘢，頭先係魔鬼講緊嘢。喂，其實咧，你未講完你個姊妹咁，跟住1年之後咁點啊？你繼續啊。未到1年啊。啊。佢而家仲受緊訓，而家再睇下1年之後我同嗰個男仔一齊，我話點咯？不過如果一個女仔突然之間對我唔認唔睬嘅話，我覺得個女仔可能係咪唔中意我咧？咁樣我就可能放棄。咪可能你嗰位姊妹有獨身恩賜咧？又係佢呢啲係超屬靈到純到鈍咯，就我覺得喺我角度啊，純到鈍。我角度嘅純到鈍係另一樣嘢喎。你有見過邊啲真係純到鈍咧？呢個喂講咗你嗰個戀愛先，我都有一單係我都覺得鈍鈍地嘅，但係男女雙方都好鈍。點樣鈍法咧？我唔講邊間教會啦。OK。係啦，但係我嗰位朋友咧，佢就識咗位男嘅弟兄，男弟兄，識位弟兄，咁就同嗰位弟兄意味相投，大家都有想發展，咁於是就揾牧師傾咯喎。我同個弟兄好似即係心心相印喎，可唔可以一齊咧？咁牧師就話3年唔拖手，唔准單獨見面，唔准有啲乜嘢合作。如果你哋可以堅守到呢3年，而覺得對方真係你另一半，先至可以有半年嘅時間俾你哋可以試下喺一位教友嘅陪同之下拖手出街。哇！然後啦喎，咁都 OK 啦，過埋啦，仲要唔知再過埋組長啊，同埋好似至少有3個高層啊，教會高層啦，就一致通過你哋係 OK 啦，再有半年嘅時間，咁你哋就可以拖手，即係單獨約出去。但係就要報告行蹤，即係你去過邊啊，做咗啲咩咧，都要報告翻俾教會聽。但係你哋可以單獨出去啦，即係前後用咗4年噶咯喎。之後你哋就可以喺教會嘅關懷之下拍拖啦。咁幾時結婚啊？我唔知中間係咪真係搞到咁耐啦吓，即係
近況，因為呢個朋友都好耐冇見啦。最近睇 Facebook 咧，見佢近況就同咗個男朋友都1年噶啦，係啦，咁就未結婚嘅。咁我就唔知佢係咪真係搞呢啲嘢搞咗4年，但係我知道佢係啱啱開始嘅時候咧係真係聽話嘅。咁我就覺得有冇搞錯？你係講3年又3年，人生有幾多個3年啊？我同佢講，你如果一出到教會俾車撞死嘅話，你會唔會仲等呢3年？為咗上帝嘅旨意要順服啊！人咧好易死嘅，安東尼。頭先有講緊曲線啊，你唔明嘅咩？係啊，所以其實我明啊，所以我同你講，人真係好易死啊，安東尼。其實呢番說話係想同聽眾講。如果係我咧，等3年咧，真係冇可能噶啦，幾中意都冇可能。點解咧？即係喺我角度裏面，我唔覺得話有邊個女仔係 fix 你咗，一定係要同個女仔結婚噶。我係唔會覺得呢樣嘢。哇！世界上咁多個女仔，你話淨係得一個係神預備俾你，即係我真係喺理智上說服唔到我。咁呢個真係唔知。嗱，我對於呢啲證實唔到嘅嘢咧，係唔會妄加判斷。我唔知係咪一個定幾多個啦。你知我又唔係信教。係，我喺我角度啊，即係你係要對你個伴侶忠貞嘅。咁你結咗婚之後，梗係要一心一意對佢啦。但係咁你未結婚之前，其實個個女仔其實都 available 噶啦。你等3年，點解何必要為一個男仔等3年？即係我係做唔到咯。喂，問你樣嘢啊，安東尼。咩啊？嗱，你異性戀啊，咁所以神就安排咗個，你覺得神會安排個女性俾你啦。咁同性戀神都可以安排個同性俾佢哋噶，好似我雙性戀咁，神都可以安排一係一個男仔，一係一個女仔俾我噶。咁即係俾一嚿，唔係男抽女嘅，或者一個跨性別人士俾我噶。我排就拉布拉多俾你，咁冇重回嘅你個女，一個狼狗啊！或者就感覺就係，既然教徒覺得神會預備另一半俾你，而同性戀係真係對異性冇嗰種興趣，佢哋真係視嗰位同性為終身伴侶嘅時候，咁可唔可以意喻為神係安排咗位同性俾佢咧？已經唔得，點解咧？因為神有講過佢唔喜悅同性戀嘅，咁所以邊章聖經講過先？唔係，即係啦 I mean 唔係神親自講啦嚇，係保羅講，我修正翻，保羅講神唔喜悅男女即係同性戀，男和男不能行那可恥的事，係啊，即係逆性的情慾嗰啲真係講到爛嘅經文。我就係知咧，有啲教派即係靈知派啦，佢哋會講話，其實嗰句嘅意思即係話咩嗰啲咁嘅事啊嘛。呢啲釋經法有好多種啦，咁但係屬靈嘅人同屬靈嘅人唔應該行可恥的事。咁真正你話神有冇講過咧？咁真係冇嘅。咁樣唯一比較近啲神就係話所多瑪咯，即係佢神因為所多瑪城裏面嘅人極淫亂啊嘛，做咩逆性嘅情慾所以滅咗佢個城啊。但係你話呢樣嘢係咪講同性戀咧？有好多講法啦。咁有啲人話係，有啲人話唔係啦。你睇翻其實有啲古卷，甚至乎其實根本就唔係講緊嗰樣嘢添啦。因為嗰陣時有個好 tricky 嘅位嘅，咁樣佢嗰陣時咩神派咗2個天使去同我哋講嘢噶嘛。咁然之後咧，嗰班城嘅人咧就圍住間屋想搞個天使喎。咁有啲人就演繹就係話，佢係咪所講嘅逆性嘅情慾係咪講跨物種嘅情慾咧？即係佢未必係講男同男之間嘅。即係你唔好用中文嗰個字啦，你用翻可能希臘文啊，或者當時原文字典啦。佢呢樣嘢點？當時可能係亞蘭文都唔，我唔肯有啲係希伯來文嘅啦，有啲亞蘭文咧，再後期啲可能希臘文啦，係咪啊？你話呢樣嘢係咪真係講男男女女咧，同志之間嘅情慾咧？咁有得斟酌嘅，因為佢的確係講到嗰班人話咩圍住嗰2個天使想搞佢哋，我心諗哇，咁都得搞天使？因為其實你用翻猶太人嘅神話，其實的確係有天使同人類交合噶嘛，然之後生咗巨人落嚟噶嘛。係啊，我搞到嗰陣時成個地球烏煙瘴氣噶嘛。咁咧，你話有冇呢個可能咧？我覺得
可能嘅喎，即係有可能即係人可以同天使真係可以搞到嘢都唔定。唔係嗰陣時，我記得啦，即係喺神話猶太神話裏邊係講話天使好愛好人美貌係啦美貌，所以嗰陣時嘅女人先要剃光晒頭髮或者攞啲布。即係好似而家嗰啲伊朗係啦，嗰啲包住晒唔俾顯露頭髮。個原本就係因為天使見到長髮美女，咁就會起色心啊嘛，係啦。咁所以其實有人會針住佢講嗰句嘅意思係咪就係話天使喺所多瑪城嗰度，因為佢哋多數喺嗰邊聚集，而好多天使係搞所多瑪裏邊嘅人去生咗巨人出嚟，而神係唔中意呢啲巨人去再搞亂檔。嗰陣時經文大概嘅內容就係天使係去傳話嘅，即係代替神傳話嘅，但係班村民咧就圍住嗰個先知間屋係啊，但係因為在之前嘅事就係Lucifer 佢帶咗班天使落嚟啊嘛，咁嗰陣時所多瑪即係都有啲人解釋就係所多瑪人其實係好唔中意天使嘅，因為覺得佢哋成日搞佢哋人類，即係成日都強姦人類女性啦。但係呢個應該唔係正典嘅係嘛？唔係正典。跟住所以佢哋見到嗰兩位天使嘅時候，先至誤以為佢哋呢兩位天使都係嗰啲墮天使，所以就想搞翻佢哋轉頭。咁係咯，有可能咁嘅解法啦。但係如果你用正典嘅思路嘅話咧，就係嗰班人圍住佢啦，咁樣嗰陣時唔俾佢出去啊嘛，即係韞住個天使間屋裏面。咁樣然之後嗰個先知咧，我唔記得叫咩名啦，就話哇你唔好搞啲天使，我獻我個女出嚟，係搞我個女，我獻我個處女出嚟，咁樣啊嘛。咁樣之後咁樣嗰陣時好似話唔知制唔制啊嘛，我唔記得咗制唔制啦。咁樣之後就係話咩神要懲罰呢個城市啊嘛，咩行逆性嘅情慾嗰啲咁嘅嘢。咁如果照呢個思路嘅話，可能就係因為班人想搞天使。但係如果你話跟翻猶太神話嘅話咧，應該就唔係人想搞天使嘅，天使想搞人比較多咧，即係聽得多啲神話都係。係啊，不過我哋好似 off 咗好多 topic。係，跟住我覺得呢啲聽眾應該未聽過嘅。係啊，因為好新奇嚇魔鬼，點解你會講呢啲嘢㗎？你真係魔鬼。唔係魔鬼嚟，其實大家要知道，今日我哋本聖經咧，真係唔係咚一聲有本聖經出嚟嘅，唔係2000年之前咧突然之間有本聖經出嚟嘅，即係聖經本來係好多個經卷嘅，即係散收咁樣嘅。咁樣之後我唔知道公元幾世紀啦，大公會議將羅馬定基督教為國教啦，之後先至慢慢喺唔同經卷裏面咧就抄啲所謂嘅正典出嚟合埋一本，就永遠而家。但係當中有好多嘅典籍其實就話係偽經，即係唔係偽經，喺天主教嗰度叫次經咯。有啲叫偽經啦，但係喺信仰嘅角度啦，好多嘅牧師啊、傳道人當然話嗰啲嘢係假噶啦。但係我哋喺個歷史嘅角度，其實嗰啲其實都可能係真相嘅一部分嚟。係咯，如果即係對信仰係好有執着或者好想知多啲，其實我係好建議睇埋咯。次經其實又唔係偽經嘅，只不過係佢哋覺得。歷史輔助性較強，而且佢講嘅嘢出嚟又唔係話同正典好似有啲出入，偏咗做次經，但係又唔可以話佢係偽經嘅，因為唔係偽造嘅。即係我識諗起啲乜嘢咧？我其實頭先大家仲有就係話，所謂我哋基督信仰裏面嘅觀念，其實都唔係話真係聖經所講。猶太人咧係信有輪迴，即係全猶太教，即係甚至係早期基督教都係有輪迴呢個說法。譬如最經典講到爛嘅又係話，即係班先知就誤會咗耶穌係約書亞啊嘛。咁佢哋話你係約書亞，咁其實約書亞唔會再翻嚟，約書亞嗰個年代死咗好耐舊約先知嚟噶啦嘛。施洗約翰啲人又話佢唔知係邊個嘅先知嚟噶嘛，我唔記得咗邊個先知。總之班民眾嗰陣時就係話點解你可以行到神蹟嘅？你係咪某個舊約年代嘅先知嚟噶？咁樣即係佢哋嗰時有個咁嘅 concept 嘅，嗰陣時民間唔係話好似我哋而家即係大一統嘅基督教之後所講話一生人只有一條命嘅啫，即係你死咗咧唔係落天堂上地獄噶啦，唔係咁嘅。以前嗰陣時有幾個流派都係話其實人係有輪迴呢樣嘢嘅，但係當時就我唔記得咗某一個皇帝某一個教皇就 ban 咗呢樣嘢。點解咧？如果每個人死咗之後輪迴可以翻嚟再玩多次嘅話，哇！咁嗰個救恩嘅權力咪唔會掌握咗喺教會嘅手中咯。其實呢個咧，我聽過個教派係話，你唔信或者你唔係一個義人，
你死咗，你係可以再嚟過，直至到你肯悔改信主而去行所謂即係基督教上嘅正路為止啦，你先可以上天堂。即係根本上好似有啲佛家嘅思想。假民主嚟，係有啲佛家嘅思想喺裏邊咁噶，有種咁嘅感覺喺裏邊。冇得揀嘅喎，真係唔係都要你最尾上天堂？係好假民主。唔係㗎，你嘅地獄咧，地獄呢個 concept 又係本身裏邊冇噶嘛，冇地獄呢樣嘢噶嘛。煉獄。我哋兩個唔係好識講啦，但係詳細你可以睇翻有一個節目幾好睇嘅，叫《另類宗教史》。呢個裏面佢講好多關於呢啲即係基督教裏面嘅唔可以秘密，唔可以叫秘史咯，即係話傳道啊啲牧師知道呢啲歷史都唔敢講出嚟，或者佢哋都唔知。其實好多基督徒朋友佢哋都唔知原來聖經係有修改過，原來已有文物係咁寫噶。原來可能經同我哋聖經唔同噶咁。你讀個神學嗰啲，基本上都會知道聖經嘅出處係點樣嘅。只不過佢哋嘅說法就係話其實呢啲咁嘅過程其實都係神嘅有神嘅意志喺裏面嘅咯，即係咁兜咯。咁係咯，可以咁兜。你冇得講，冇得拗嘅咁兜嘅，即係神咧要嗰個教皇咧咁樣做，咁樣修改咧，都係神嘅意志嚟嘅咁樣，係咯。咁可以符合到佢哋嗰個聖經絕對冇錯嘅論調啊嘛！如果唔係咁講嘅話，咁聖經有錯都唔出奇噶。咁呢個咪另一個神道盾咯？我覺得又係維穩嘅咁樣，即係阿哮天都講過啦，即係教會啲傳道人好驚你讀神學噶嘛，驚你讀完你牙斬斬喺度講嘢，最好就係咧聽晒佢講。權力使人腐敗啊！其實，因為你諗下，其實你站喺一個教會領導層嘅立場，咁樣就啱嘅喎。咁如果咁多人日日咁樣煩鬼住你，問你呢啲咁嘅問題，你又冇得解，解唔開嘅喎。咁你個教會好難經營落去咯，明唔明？咁佢唯有開始要研究咯，就係冇得研究，因為你研究嗰啲其實就係同你核心教義就係抵觸咗啊嘛。即係你福音派嘅教義就係聖經絕對無誤啊嘛。咁佢哋又唔可以推翻人哋歷史嘅考證啊嘛，嗰啲古卷真係有啊嘛，除非你就好似之前魔鬼所講嗰啲話，嗰啲古卷其實都係魔鬼做出嚟嘅，呃你哋世人嘅，冇得講。係咯，咁如果你講呢啲係冇得講嘅喎，即係佢哋鬥任佢哋玩啦，冇同換任佢哋搬。其實真係嘅，即係邏輯上真係講唔通啊！即係乜嘢都係你講晒，不過呢個有另一個常道盾嘅嘢喺裏邊。我曾經識過一啲。寫一又係姊妹，即係你今集講姊妹，我就淨係諗到 special 嘅弟兄理性啲嘅，弟兄理性啲。唔一定啊，弟兄我都見到有啲順到超鈍，不過算啦，我講下先。有位姊妹同我講過，聖經咧係冇錯過噶，其實由一開始有本聖經已經係咁嘅，即係佢覺得個內容係一字都冇變過噶。哇！我同佢講唔係。聖經2000幾年咯，你其實問心嗰句有冇書可以留2000幾年，而個內容不停翻印又翻譯，係又經過咁多手嘅教廷，又經過晒咁多黑暗時期，而裏邊嘅內容係冇變過噶，嗰個機會性好低。你同佢講金庸出啲書20幾年都改咗7版啦。佢話真係冇變過噶，我哋牧師同我哋講係冇變過，而家我哋睇嘅聖經同2000幾年前嘅聖經係一樣噶。我話舊約都一樣，舊約唔止2000幾年啦，我話舊約都一樣。佢話舊約都一樣噶，真係一啲都冇變過噶。咁我話咁你知唔知可蘭經唔係單純係齋舊約聖經嘅，佢裏邊有好多嘢我哋本聖經係冇嘅。跟住佢話，咁呢啲咪魔鬼加落去嘅咯？跟住我就話，但係人哋可蘭經係古老過你哋嘅舊約聖經喎。係真係舊約舊過嘅咩？我唔知喎呢樣就。唔係，佢有好多嘢係舊約，即係你哋而家手上攞住嗰本正典啊，係冇嘅。可蘭經係有保留到某啲內容嘅。即係你講嘅天使嘅內容啊，嗰啲其實佢哋某部分係有保留到，而正典係刪除咗嘅。
咁所以呢樣出奇啊係啦，咁所以其實唔同國家嘅教會，甚至唔同嘅基督教、東正教嘅聖經同你哋都唔同啦。我未睇過東正教聖經，係啊，我唔知你可以睇下，其實網上都有 list 出嚟嘅，邊啲唔同教派嘅聖經有幾多卷啊？有啲收錄可能有成88卷，有啲55卷咁。不過我睇過摩門經，咁摩門經呢啲佢自己修改過嘅。唔係摩門經好正啊！講咩？講耶穌去南美傳福音啊！我話哇犀利！摩門經呢啲算啦，佢真係好明顯自己修改。即係我同佢講啦，咁聖經都有好多嘅喎，你話冇修改過嘅聖經係邊本聖經先？跟住佢就話，梗係我而家手上攞緊嗰個和合本啦，和合本係正確無啦，個正典正確無啦。啲和合本係幾時出嚟百幾年度咯，係咯，係由嗰個死我唔記得嗰個傳教士叫咩名啊？佢過嚟譯噶嘛。咁好啦，我同佢講，你知唔知正典係由邊個決定噶？啊，你知唔知羅馬天主教都有份決定過咩正典定係次經嘅？即係佢哋好興教呢啲嘢噶啦。嗰一次就係羅馬天主教啦，佢哋即係修訂成本聖經由頭到尾啦。之後到馬丁路德啦，宗教改革又改一次啦，即係有冇幾卷就有刪咗佢啦。總之咧，神會保守當中嘅內容，應該保留嘅保留，係一字不留咁保留嘅。我話咁，你知唔知天主教嘅聖經同你哋唔同噶，內容係唔同噶。跟住佢話，咁所以天主教咪異端咯。好正。得啦，冇嘢。呢啲都算係耶 B 級數嘅。耶 B 級數。即係我識嗰啲，佢洗咗禮噶啦，即係都係耶 B 嚟嘅。因為我識嗰啲，我有同嗰啲同工討論過個問題嘅，即係一啲比較傳道級嗰啲，你話係嘅，佢話我哋承認係有修改過，不過呢啲都係神嘅心意裏面，即係合乎神嘅心意先至會咁樣做。點知係神嘅心意咧？咁如果唔合神嘅心意嘅話，你點知唔係合乎魔鬼嘅心意嘅修改啫？我中意扮係神。佢係咁講噶啦，佢唔咁講，咁成本聖經就俾人哋到處抽秤噶咯喎，咁你如果一抽秤就大把嘢抽秤噶啦，咁佢實係咁講噶。我作為魔鬼嘅角度，我覺得你最好咧就乜嘢都唔好改，最 original 嗰本咧就真係神嘅心意啦。中間改嗰啲嘢咧，你唔俾魔鬼在細節中搞下嘢嘅咩？哇！呢啲你喺教會講咧，會俾人咩噶？所以我冇。即係呢啲我都擺喺心裏面嘅。對我嚟講，信仰我知道就係我知道我信乜嘢咯。我信耶穌為咗人嘅罪釘喺十字架上面，然之後為人贖罪升天。即係呢個係我最核心嘅信仰嚟嘅。佢所帶嚟嘅教導，即係信仰裏面最重要嘅嘢。嗰陣時我個宗教老師係我校長啊嘛，我都照企起身同佢對質嘅嘛，宗教上好睇唔過眼，頂唔順。係你明知呢啲問題係冇得解答嘅，佢一答你咧，即係佢只有一個答案嘅啫。如果佢唔用呢個答案咧，成個即係體制啊，信仰嘅體制就會崩潰。其實我唔係想佢改佢嘅信仰，亦都唔係希望佢即係去點樣，我就係想嚟反思。我而家同你講，我作為一個魔鬼，我同你講呢一番說話，就係要反思你自己信緊嘅究竟係乜嘢嘢咯。唔好淨係單方面咁單向咁諗。OK， 你信乜？其實對於我嚟講係冇乜嘢嘅，一致認同。但係咧，某位香港嘅牧師又成日都話自己好預言到未來，但係有得人信噶嘛？你就算睇外國美國嗰啲，好多所謂基督教裏邊唔知先知定一走出嚟講自己先知啊，預言呢樣預言嗰樣嗰啲，靈恩派。有好多人信噶喎，靈恩派。但係我成日覺得黑心咯。你諗下，通常你預知一啲嘢，預知親嘅，你要吸引人嘅，即係咩吸精嘅，永遠都係死人冧樓。而你就一副好似好鬆容走出嚟，你睇下我啊，我又可以預知到呢樣嘢啊，佢哋死硬啊，我都話噶啦，咁咪黑心咯。但係你又信佢喎，又要好 buy 佢。如果佢真係預知到，佢就
一係就真係極度黑心，所以佢先會咁樣樣咁公開咁講完之後，仲要咩功都立晒。我覺得呢啲都算係還好啦，有啲仲撲街咧。之前唔知美國有天災啊，唔知邊個州啦，然之後咧，即係我記得台灣啲牧師喎喺度話咩嗱，即係靈恩派牧師咧話，佢話因為啊嗱，你睇下啦，而家神懲罰佢哋啦，佢哋咧批准咗咧同性婚姻合法化咧，神而家好嬲啊，而家就懲罰佢哋啦，降下天災啊，呢啲先撲街啊嘛！香港某個教會都係咁噶，喺九龍區嘅嗰個教會。咩教會啊？講唔係神都會，唔係神都會啊？唔係神都會，我知另一個教會係咯，總之係九龍區嘅，大家可能都知，因為都幾出名嘅嗰間教會。又係話啊嘛，點解香港而家政局咁混亂啊？因為好多同性戀橫行。係咯，有同性戀可以毀滅世界啊嘛，令到人類絕種。即又係，我都唔知係神定係咩啊呢啲。你可以唔中意同性戀，但係唔好攞啲咁唔合邏輯嘅嘢出嚟去反駁同性戀咯。係，我覺得係，我都係咁講。你係以宗教理由，你話唔贊成同性戀，我覺得 OK 咁，你有你嘅想法嘛。但係你唔好為咗去 prove 你嘅想法去講一啲白嘢咯。咁我真係受唔到啊。同埋你唔好因為你個人嘅想法，你覺得你嘅宗教係咁演繹都好 OK。我就當聖經係反同嘅，但係聖經最核心係咩？安東尼聖經最核心係咩？愛。咁你點解要去歧視啦，去打壓啦，去欺負啲同性戀嘅人呢？甚至我見佢哋有啲教會係特登扭曲咗啲新聞，佢哋自己自製某啲教會嘅新聞係寫得好核突㗎。佢哋係特登，即係譬如同運人士裏邊，可能有啲人係從事性工作行業嘅，咁佢就專 call 個性工作行業出嚟，就話嗱，同性戀就係搞到妓女猖狂、鴨猖狂咁，搞到佢哋走晒出街咁吓？即係性工作者唔可以支持同運。但係佢哋就攞咗呢樣嘢出嚟，就係話嗱，就係同性戀搞到而家咁多雞同鴨啦，搞笑咯！聖經教你哋係咩？愛係咩？恒久忍耐，又有恩慈，愛是咩得嫉妒啊、包容啊，呢樣嗰樣啊，愛有冇嗌你反同啊？嗱，假設聖經真係反同。咁你都要從你愛與關懷嘅角度去理解佢哋，從而可能你覺得改變到嘅就改變啦吓，可能你覺得改變唔到溝通到嘅，或者可以令到佢信主嘅，咁去令啦，但係唔係用呢啲咁嘅手法抹黑欺凌呢啲咁嘅手法咯。我成日都係針對某啲教會嘅手法，我覺得佢哋嘅主張，我覺得要尊重每個人嘅主張，但係你嘅手法、你嘅論據唔好亂咁嚟啊嘛。係咯，你 present 緊基督徒㗎，而你 present 緊基督徒，你 present 緊你嘅聖經同神㗎。神點解會死？點解尼采講上帝已死？我覺得係因為俾翻基督徒殺死嘅，或者天主，或者教徒。我同一個姊妹講過啦，即係同運呢個問題啦。佢又話咧，我哋基督徒咧應該和諧。我覺得一個人嘅立場咧唔代表團體嘅立場，團體嘅立場咧又唔代表一個人嘅立場。之所以會聚埋一齊咧，因為有同樣嘅目標，即係講基督徒啦，同樣嘅目標啦。的確有啲人咧會言論好偏激，即係嗰啲耶撚啦，不科學係啊耶撚啦，不講理。但係咧，我係唔會插手去指責嘅。即係佢覺得咁樣嘅言論唔好，但係佢亦都唔會指責佢哋圍內嘅基督徒。係啦，因為即係話。聖經咧說不能讓人跌倒，就是要我哋做一個榜樣，照上帝嘅話去行事。讓人跌倒咧會造成其他人嘅誤會，反而讓人排斥。因此咧，我哋更加要懂得點去避免紛爭，先至係一個更好嘅榜樣。我覺得同中共一樣，即係你唔好理啱唔啱，合唔合公義都好。總之咧就裏面和諧，俾個好榜樣讓人睇，即係外面睇起嚟咧開開心心就得啦。哇！即係事實唔係啊嘛，係啦，你事實你咪開心咯，事實你咪避免咗紛爭，但係呢個社會依然好多紛爭啊嘛，好多不公義嘅事走咗出嚟啊嘛，
你可以唔出聲，你咪避免咗你自己嘅紛爭咯。但係你避免你自己嘅紛爭，代唔代表呢個社會會冇咗紛爭會和平啊？所以佢就話對外嘅紛爭就冇辦法避免嘅，但係對內嘅紛爭咧，你可以唔紛爭嘅。黐線，即係呢啲就係典型嘅左膠耶撚嘅想法咯。即係我哋嘅諗法就係話，喂，我哋都係基督徒，見到你咁梗係屌醒你噶啦。你用住基督徒呢個身份去公開講呢啲嘢喎，即係你某程度上係代表緊基督徒去講呢樣嘢。即係當然你話仔細去講嘅話，你呢個團體唔可以代表成個基督徒群體啊。但係外面嘅人會好容易，即係啲媒體啊會覺得，基督徒就係咁樣嘅喎，但係其實唔係嘛。我就係覺得咧，聖經點教你？聖經核心嘅係愛嘅話咧，你就唔該用翻你愛嘅方法去到表達你自己嘅言行，而唔係用仇恨、憎恨、挑釁。你看見咩？人哋眼中嘅針，看唔到自己眼中嘅梁，喺度挑針挑梁，就唔係咁嘅。我作為魔鬼，我就可以挑你嘅針啦。我嗰啲唔係真係挑針咯，其實嗰啲真係好戇鳩嘅嘢咯，係絕對唔係話挑針，即係見到都發火滾嘅，即係乜嗰啲，即係話咩同志啊，如果同志婚姻合法化嘅話咧，世界咧會毀滅啊，人類會滅絕啊，冇人會生仔啊嗰啲，喂，你見到都想打佢啦。唔係，但係好多人都覺得呢啲合邏輯啊嘛，覺得呢啲言論合邏輯，我覺得，算啦，我都費事喺呢個節目多詳細去講及咩合唔合邏輯。即係你同志合法化，同婚姻合法化，啲人會變基佬嘅。突然之間，佢都冇得，你冇得逼一個異性戀去中意同性，正如你冇得逼一個同性戀去中意異性，除非個個都係雙性戀。好似我啊，見到嗰啲男童，即係哇，嗰啲零俾人篤時，我都縮一縮啦。即係呢啲自然反應嚟噶嘛，縮一縮嗰啲，你唔會因為合法化會鬆弛咗噶嘛？即係至少我唔會因為合法化而覺得哇突然之間好舒服啊，俾人篤，心裏面會哇諗咩菊花殘滿地傷，你的笑容已泛黃。即係腦裏面會有呢種咁嘅感覺出嚟，哇笑容已泛黃啦，真係幾多錢？純到某程度講咪即係耶撚咯，其實我哋都講緊耶撚嘅，耶 B 耶撚，都已經唔係淨係講教會女性嘅，好廣泛。唔係，我即係呢啲性別歧視少少啦，咁會有呢啲耶撚行為嗰啲大部分都係啲姊妹咧，即係喺我嘅圈子裏面啊，即係我個圈子就一半半啦，女都有啲理性啲嘅，係啊，男都有啲好唔知點嘅，有咁一定嘅，不過係純粹我個圈子係咁咯，即係我識嗰啲姊妹真係，哇，真係純到鈍嘅真係，唔係可能因為咧，我以前返學係教會學校啊嘛，好多男老師佢哋 present 出嚟咧，就係你所講嘅教會姊妹咁嘅樣咯。所以我接觸好多男性，佢哋都係咁噶，可能因為以前返學嘅問題。我哋而家都差唔多可以咩咯？係咯，純粹雖然我哋個 topic 非常之離題啊，但係我哋而家都係差唔多完，因為我要瞓覺。不如唱多首歌啊，俾啲觀眾聽。唱咩？聖誕節喎，聖誕節出街噶嘛，不如你唱首咩啦？女神收兵好過嫁人。Lonely Christmas。唔係呢首啊，唔係呢首啊。Merry Christmas。唔係呢首，唔係啊，收兵好過嫁人，條女很清楚收兵好過嫁人。你係咪要唱高潮段啊？唔係，你唱晒啦，好快噶嘛。唱晒黐線噶。落花流水係人都識唱啦，係咪？條女很清楚收兵好過嫁人，真的身份不過女神，只要女神未夠開心。便集齊萬馬千軍，好聽啲佢當係熟人，衰啲講係用嚟犧牲。落力身路過，亦不能步近，但士兵亦過在心頭怒憤。犀利喂！我哋以後可以，我以後咧就 Merry Christmas， 走音冇事，走啦，我走啦，大家一齊走。OK，
我哋 off 啦，拜拜。我下未講下次講咩啊？好啊，下次講咩啊？想講咩？下次本身諗住今集係開開心心、輕輕鬆鬆，點知都講到咁嚴肅同埋咁冷靜，唔係好開心，我覺得。最係咪你尾又好開心？開心，開心。新年講鬼故，嗯好，我哋下一集講鬼故。新年講鬼故 ，OK，下一集講鬼故。好，我哋下集聽下安東尼表演點講鬼故。 OK，好，下一集講鬼故，拜拜。誒。